經驗，而家俾你10個秒。先因你係台灣畢業前 installation，所以我哋都介紹下佢嘅步操呢個 project 做得好好犀利，好犀利係。呢日常嘅嗰個 skin care 你嘅護膚啊嘅嗰個程序係點嘅？有冇乜嘢步驟係唔可以錯過嘅？洗面啊、搽到搽完到都有放開出嚟啫。咁產品入邊啊，一定有一個係唔可以缺少嘅。比較常嘅 Innisfree 同埋 facial， 同埋講明星啦，用慣咗就係佢嘅價錢比較前面嘅。應該唔係而家先用先聽啦，你哋女仔應該會重組啦。12、13。哇！12、13就開始用㗎啦。係啊，因為嗰陣時係前春期，係黑頭啊，所以就會用少少咯。最大嘅 challenge。其實我嘅皮膚係比較乾到出油，好夜啦，好似夜晚我成年都係有。我有少少迫切。我睇到我面其實個皮甩皮，但係我就會出油。用乜嘢方法去解決？其實到而家都未解決，但係我就會用都係用 moisturizer 俾皮膚冇咁乾，冇做放 moisturizer。其實我哋讀design啊，好多時候佢搞啲嘢想即刻瞓覺。因為有啲人嘅開文開始去護膚啦。我會講冇撳嗰啲黑頭先，因為撳黑頭其實會碌大，你要收縮翻其實可以多少時間。所以第一咯，冇撳你，揾啲專家我嚟 check 下，如果你真係好嚴重啊爆瘡嗰啲，要揾醫生先啦。如果係普通嘅 skin care routine，你可以洗個面、搽個 toner、搽個 moisturizer，你可以加多啲都得。你有咩料用爆？我就冇講好大嘅料啦，就係有啲產品咧，你買到好高價錢，好似好有效，你搽上去又蚊等都係咁。我都唔知咩名嚟嘅，因為但係好貴嘅。佢係講到嗰啲佢係好似做嗰啲 facial 嘅 store 啦。OK，即係可能beauty salon。beauty salon，跟住另外再賣佢嘅產品。你意思係你有去過beauty salon嘅？係咯，佢就 salon 推銷咗佢嘅 brand 俾你啦。跟住其實嗰樣嘢就咁呢個beauty salon嘅名可以講嘅話，或者你唔記得咗？我唔記得咗。你好耐。因為我其實去過好多。間間都推嘅。間間都推。因為佢哋愛搏銷，唔係話搏地頭㗎。咁同熱落水同大太陽，咁你有冇乜嘢皮膚跟住變化？我日日都會搽個 sunscreen 啊，搽 sunscreen，你雨天啊、搽，日日都會。extreme 嘅咩咧？多數係去一個禮拜，咁啲係好乾到我真係甩皮，但係我就係搽多啲咁樣搽多啲出嚟。如果你而家先買，如果銀行啦，佢support你，正嘅。我哋而家俾你10個秒。我嗰個 function 就可以驅咗我嘅黑頭咯，保濕啦，驅黑頭。OK，so 今日唔該晒先。